大家好，今日咧買一個 block fruit 嘅，有一個鑽石果實啦，加埋一個終極龍套裝。喺香港已經冇晒貨啦，我哋好辛苦先買到翻嚟㗎。我哋今日咧就會拆呢個 dragon 呢個終極龍套裝。我哋準備開心啦！首先咧，佢研究下點咯。咦，呢度好似有粒仔，可以打開咯。拆開咗。哇！大家好，我哋頭先咧已經拆開咗呢個，裏邊咧就係隻銀章仔公仔，同埋一度有個龍仔嘅公仔。咁最後咧度咧有個應該係 picture， 係嗰個 block fruit 嘅東方龍。佢有條環，所以佢應該係東方龍仔咁。我度咧就拆咗咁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個曲喺邊，睇得到個曲喺邊都揾唔到。我覺得條大佛仔好似好得意，然後咧佢個頭識得發光，喺度就可以搞。原來我哋揾咗好耐，個曲原來喺其中一個袋裏邊。唉，係咪啊？仲以為冇咗添。呢個呢兩張就係最值錢嘅，咩叫 DLC 我都唔知。應該係 block fruit 嗰啲曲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開箱咗終極龍嘅套裝，非常可愛嘅公仔，仲有非常可愛嘅呢個會着燈嘅，仲可以當錢罌嘅，其實可以入錢嘅呢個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就喺後邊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而家準備刮嗰啲嘛？係咪每次未必個個人一樣嘅？即係你等陣間咁然後咧，而家準備入去 Roblox 嘅 block fruit。你知點用㗎？你咪真係知點用啊？撳唔到發生什麼事？咩？對部機，呢度重新再登入過。撳到入去。你咁樣拍嘅話，會唔會俾人 hack 㗎？唔俾人 hack 㗎。有啲帳號資料喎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後期製作嗰陣時。而家係2號，話工廠破壞，咁但我唔想打個工廠，咁但工廠都會有佢。我而家準備 enter 我個曲，陣間先啦，3BNH 誰啊？GY HA 好緊張啊！咩嚟嘅咧？換咗有啲咩 fruit？ 冇嘅 fruit。全部人。會震。我抽到咩？咩嚟啊？咩嚟㗎 Yes control。 ？Yes， 咩嚟㗎？我有 permanent 嘅 control fruits 啊 ，permanent 啊，永遠都有㗎喎，係嘛？係永久。咁跟住同埋俾我整幾埋，多次都得喎。係，我整埋第二個 fruits 梗係好用。冇咩用㗎，你知唔知？即係點樣㗎？具體可以 control 你。具體真係。係啊，喺 control 附近嘅人嘅聽。咁你3張卡咩用？ J
希希嗰個都有你啲卡近嘅，其實都有你個曲盤啊。E T 啲曲用一次就冇得用啦。咦？哦，奇怪啊！你串錯六六 K 大家 K K 大家 S S U U X X 兩個 M 兩個 mother 個 M N J B for boy 5 P 3 4 5 5 E P 搞掂。我頭先真係算錯一下子咯。唔係得嘅。你喺度又係，咦？你準備報開箱啦！今次係咩 Season 2？九尾，抽中我九尾果實。咦？結雙忽嘅好似，即係抽中呢仲奇怪嘅揾唔到。好似揾到喎，邊啊？係咪呢個？唔係啊，而家，仲奇怪。喺呢度，九尾果實，好用嘅咩？梗係好用。個。好啦，我哋開箱完啦，拜拜。拜拜。